咁當我複製咗之後，你就可以去呢個網站 yt1s.ai， 咁有興趣你就 mark 低佢啦。yt1s.ai。頭先咧，我咪複製咗佢呢個連結嘅，咁然後你就可以去呢度咧就威貼上，明唔明白？咁你就可以咧去下載嗰個嘅 MP3 啦，放唔到？呢度，放唔到？呢度，咁就俾時間佢得。咁啊下載咗㗎啦，咁啊永遠擁有㗎咯喎，係永遠擁有㗎啦，唔關事㗎啦。但唔係屬於版權。唔係呢個係我哋下載㗎嘛。嗱，咁我去翻下載呢度咧就永遠。